Hello， 大家好，有小新先生，今次同大家開箱嘅就係一個食玩，冇錯就係一個 Bandai 嘅食玩啊，就係一個掌動 Super 嘅一個5星戰隊大連者啦噃。嗱咁今次咧就係我最中意嘅戰隊咧，終於都去到5星戰隊啦。咁掌動 Super 咧就出咗先，咁之後咧就應該到呢個 SMP 啊，超級期待啊！好啦，咁今次亦都係一個雲限嚟噶啦，冇錯，雲限又係有一個啡色嘅盒嘅。咁另外咧，哇，一打開咗之後咧，見到1、2、3、4、5、6，嗱6個嘅基本嘅戰隊嘅成員都齊晒俾我哋啊！見到七彩繽紛啊嚇，超級開心啊！好，咁打開咗之後咧，哎呦，嗱咁啊見到啦，喂5個啊，咪應該話6個，連埋呢個白虎啊，咁就6個都齊晒喺度擺晒 pose 咁嘅款嘅嗱，終於有個靚靚嘅彩盒啦！咁另外咧盒嘅側邊見到呢個紅色同埋白色嘅嗱，咁呢邊咧就另外嘅4位嘅隊員，咁上邊頭先都望咗啦，好啦，咁另外咧反轉盒嘅後邊咧會咦嗱，咁就其實咧嗱，除咗個5個隊員6個應該話，咁連埋咧佢哋有一個超必嘅武器啊，一碌大炮啊，咁另外咧就係非常之豐富嘅手型。喂，勁多咯，大佬！嗱，基本上咧全部都俾齊晒我哋嘅，咁連埋咧佢哋每個人嘅獨有嘅架撐啦，咁同埋呢啲招牌嘅武器嘅。好，咁我哋咧繼續開埋出嚟望一望先啦，非常之緊張。嗱，好難得啦，嚟呢個掌動 Super 咁就出得都幾齊下嘅。好，咁首先咧見到第一包嘅嘢，嗱白色嘅手型啦，應該都知道係邊個啦，係咪啊？白虎戰士。好。咁另外呢位全部都係手型嚟先嘅噃，嗱咁就係呢個黃色啦，嗱咁黃色咧就連埋依佢嘅係咪佢嘅特別嘅武器啊，定還是個個都跟埋嘅？嗱，一個金金地色，嗱咁但係咧佢啲金色咧好似睇落去啦，就有少少叫做啞色啲啦，有啲屎色嘅感覺，咁就唔係話非常之亮麗嗰隻金嚟嘅。好，咁另外啦，咁就係到藍色啦噃。嗱，咁就睇落嗰啲武器架撐啦，應該都一模一樣。我諗個個都係跟埋同一款啦。咁就係個藍色嘅手型。咁跟住落嚟咧就係紅色啦，係啦，紅色嘅。咁另外應該到最後啦噃，係咪？咦，唔係喎，咦，變咗咩嚟嘅咧？變咗一抽嘅武器啦。嗱，咁基本上咧，每一個隊員啦，5位嘅基本隊員啦，咁就有啲武器，有啲劍啊，嗱，有啲槍啊咁樣嘅。咁另外就有少少唔同嘅，可能插落去嗰支棍嗰度用嘅。好，咁另外咧就睇睇先，亦都係武器嘅一堆。嗱，一堆武器咧就係頭先講嘅嗰碌大炮啊。嗱，咁佢一隻眼咧都上咗個好靚嘅金屬紅俾我哋嘅。咁一陣間咧之後咧我就會繼續獨立再講噶啦。好，咁另外咧就應該仲有啲手型嘅噃，應該冇咁少係咪啊？咁啊綠色啦，嗱綠色都起埋度。好。咁另外咧睇睇先，哇，好勁啊，好大碌嘅炮啊，真係啊，一個黑色嘅一個大炮。嗱，咁講起食玩同埋嗰啲扭蛋啦，都想特別提一提嘅就係咧，唔知點解咧，每次我開啲 Bandai 嘅扭蛋啦，同埋嗰啲食玩都好啦，嗱，呢一啲袋咧，永遠咧摸上手咧都有紮，好似有紮灰塵咁樣嘅，有啲粉應該話，咁啊搞到呢隻手咧有少少黐立立，有啲奇怪嘅。好，咁就可能係工廠太過豐富啦，咪嗰啲層。好，咁另外咧，咦呢度就終於都齊晒啦，粉紅色嘅手型。好啦，開始咧就見到啲隊員啦喎，哇正！我最中意嘅一個白虎戰士啊！呢一個咧由細路仔變身啊，如果喺個日版嚟講，咁當然啦去到美版咧亦都係 Tommy 嚟嘅。咁另外咧就見到佢招牌嘅一個武器啦，白虎真劍啊！咁另外咧，哎呀，原來咧嗰把劍咧要自己上色啊，一係咧就黏貼紙啊。嗱，貼紙咧對於我嚟講咧就真係好唔想黏，因為好唔捨得去用咗佢嘅。嗱，咁樣睇落去咧，哇非常之靚仔喎，好急不及待啊！好，咁另外咧就係到呢個黃戰士，黃戰士咧有埋佢嘅武器啊！嗱，黃戰士咦都幾靚喎。咁反轉後邊其實咧我見咧戰隊今次嘅呢一個唔好話今次啦，最近嘅嗰啲掌動 Super 啦，喂上色上得非常之齊嘅。嗱，咁亦都有貼紙一塊。好，咁跟住接住落嚟啦，到藍戰士啊天馬，喂，亦都係啊，好多嘅貼紙啊，準備黐。基本上咧，連到心口上面嘅嗰個徽章咧，亦都要貼貼紙上去。咁我真係盡量希望唔貼啦，唔貼就應該我會開心啲嘅，係啦，就唔好想貼佢。係啦，亦都有一個主角啦，叫紅戰士啦，係啦，紅戰士睇睇個頭先，咦，嗱，連個眼咧同埋個嘴咧都上得非常之靚仔。喂，連埋呢個腰帶咧都捆咗黑邊嘅喎，衰鬼。喂，點啊？好，咁跟住最後嘅兩個啦，分別咧就係呢個綠色麒麟啊。麒麟戰士綠色嘅，
好，千祈唔好讀錯麒麟啦。好，咁另外咧就係呢個粉紅色啦，呢個啦，鳳凰啦，嗱，亦都係貼紙，都係嗰塊嚟嘅，應該就係。好啦，咁到最後啦噃，應該就啦，最後咧就係，哇，嗱嗰個招牌武器啦，個大炮啦，就係貼紙一大塊啊。咁就另外咧就同埋嗰啲槍啦，嗰啲架撐都要貼紙啦。咁另外就全部嗰啲劍啊、棍啊，全部都係嘅。咁另外咧就睇睇先啦，嗱呢一張其實都係咪叫說明書？應該就係一個貼紙嘅教你使用嘅說明書嚟嘅，應該貼到你傻，貼到你暈啦。咁貼紙呢一 part 咧，我就應該會 skip 咗佢，咁就放棄噶啦，唔貼嘅。好啦，咁個盒咧就冇晒嘢啦。好啦，咁而家咧真係事不宜遲啦，即刻開晒出嚟同大家玩下先。好啦，咁鏡頭一轉咧開咗箱啦，咁啊見到眼前嘅哇5星戰隊啊，加埋6個嘅戰士啦，同埋佢哋嘅武器咧係非常之豐富嘅。嗱咁因為咧玩開呢個掌動 Super 都知道啦，佢就係咧一盒過，咁然之後咧就全部嘢都齊晒俾你哋。基本上啦，佢哋合體嘅呢個必殺技嘅武器啦，咁加埋佢哋每一個戰士獨有嘅武器都會俾咗你哋嘅。咁但係咧當然啦，上色嗰度咧就大部分都係貼紙嚟嘅。好，咁首先我哋望一望張貼紙先啦，就好嗱。咁頭先咧都可能立眼望一望啦，咁而家開晒出嚟之後咧，亦都睇得好清楚。嗱，咁就係咧非常之閃亮嘅，閃亮亮應該話。嗱，咁嗰啲銀色位其實都比較多嘅。嗱，咁就係咧貼到你可以好可以嘥落你好多時間去貼啦。咁嗱，一來咧嘥時間，二來咧即係我就有啲少少貼咗咧就好唔捨得嘅感覺，咁所以咧我都係費事搞佢啦。咁但係咧其實睇落去咧啲貼紙都係幾靚下嘅，真係閃亮亮啊！咁包括埋啦嗰啲武器啊，同埋嗰啲logo 嗰啲徽章啊，咁都齊晒俾我哋嘅。好，咁呢度咧就其中一版嘅貼紙。好啦，咁另外嘅貼紙咧就係啦，每一個戰士都有嘅。嗱，咁就係咧佢哋嗰個可能嗰個武器啦，都係咁就同埋呢個徽章啦，頭先都講過啦。咁加埋少少金色嘅邊嘅，咁就慢慢貼啦。中意嘅嚟講就我就一定都唔會去搞佢啦。好啦，咁最後一張貼紙啦，就係咩嚟嘅咧？咁就呢個白虎真劍啊，頭先都望過下啦。白虎真劍嘅一個成把嘢啊，應該都係要自己去賞識啦。如果中意嚟講，如果唔係嘅話，就有一個貼紙，咁就正反面都有啦，俾埋你嘅。好啦，咁而家開始咧，終於都可以認認真真咁睇下呢6位嘅戰士啦噃。嗱，咁就首先我哋睇睇個紅戰士先啦。嗱，咁個紅戰士咧，哇非常之靚。嗱，咁今次呢一批嘅掌動 Super 咧，嗱我發現咧佢哋嗰啲眼咧就變咗啞色啊。嗱，即係佢哋嗰個鏡片啊，黑色嘅鏡片。嗱，咁以往咧我冇記錯，恐龍戰隊嗰啲咧都係比較亮身啲靚嘅。嗱，咁今次一個咧就好似比較啞色咗少少啦，咁又好又唔好嘅，其實係咪啊？咁呢個啞色都幾好啊，咁睇落去咧都好似象真啲，冇咁塑膠感，冇咁重。嗱，咁但係當然啦，去到嗰啲叫做成形式嘅膠啊，包括啦嗰啲身軀啊。手腳咁樣嗰啲紅色啊，例如呢個紅戰士啦，嗱咁嗰啲位咧都係比較靚身啲、亮啲嘅。嗱咁我睇你中唔中意啦。嗱咁因為喺套劇入邊咧，有時佢哋嗰啲緊身衣咧都比較似少少絲質嘅感覺，即係有時都會好亮麗嘅。咁今次就睇你點樣搞啦，我覺得就 OK 嘅，都唔需要特別再執佢。嗱咁當然啦，個 logo 上面都係頭先講過啦，要貼紙去貼翻上去嘅。如果你唔貼嚟講咧，佢已經油咗個金色個底俾你噶啦。嗱咁都係啦，腰帶嗰度咧，嗱有個黑底，然之後捆咗啲金色喺度咧，咁好似變咗捆咗啲黑線。嗱咁我覺得都幾靚嘅。咁同埋咧心口上面有一條類似係黑色嘅拉鏈嘅個小背心啦，咁都係有條黑線咧，我覺得都已經靚仔晒。嗱咁個頭盔咧，基本上咧有嘅顏色咧都俾齊咗我哋，咁就應該冇甩拖冇甩色嘅。嗱咁啲手腳啦，嗰啲帶啦，全部都係啦嗱。咁整體上嚟講咧，我覺得都幾靚仔下嘅。好，咁另外啦，其他嗰啲大致上大同小異啦，咁都逐個望一望啦。嗱，咁呢個綠戰士啦，麒麟啦，嗱咁亦都係一樣。咁呢個綠色嘅啞色嘅頭盔啦，咁成個頭盔嗰啲顏料咧都係比較啞色少少嘅，咁都幾 OK 啊。一個綠色嘅戰士。好，咁跟住黃色咧，睇下先啦。咦，黃色係獅子定係咩？好似黃色先係麒麟係咪？綠色先係獅子應該係。好嗱，咁黃色就係先係麒麟啊。好，更正翻先，係啦。咁亦都係啦。嗱，黃色底咧就係呢個金色嘅呢個logo喺上邊，嗰隻動物樣喺呢度啦。嗱，咁都上到，咦，其實咧今次一批咧立眼睇都冇乜點出界啊。嗱，咁細粒啊，去到呢個1:18嘅 size 咧。
我覺得佢武術界已經好犀利㗎啦，係咪？以呢個 Bandai 嚟講啦，係啦，好，咁去到啦藍色咧就係呢個天馬，藍色嘅天馬，咁亦都係啦，喂，咁細嘅嗰啲位咧，側邊嗰啲位咧，喂，都幾好喎，真係冇事喎，冇出界喎，哇，大佬正喎，喂，藍色嘅天馬，好啦，咁最後一隻啦，嗱，五人戰隊嚟講，最後一隻咧就係呢個。女戰士啦，嗱，咁佢上面位個鳳凰上面嗰啲仲好精細發覺佢，嗱，有黑色有金色，仲有啲黑色嘅幼幼嘅線，嗱，咁全部都係冇歪到啊，嗱，包括啦個眼上邊嘅嗰兩隻動物嘅孔啦，應該叫做個窿啦，都係做翻呢個顏色出嚟嘅，咁就非常之收貨滿意啊！好啦，咁到最後呢個第6個追加嘅戰士嘅白虎啦，嗱，咁啊白虎亦都係一樣啦，喂。非常之靚，嗱，呢隻應該大家比較熟悉啲啦，亦都係歐美市場嚟講咧，當時就係一個 Power Rangers 版本啦，咁就係一個恐龍戰隊嘅綠戰士去再轉化成呢個白戰士嘅，咁就呢個都幾多 fans 下嘅，以我所知嚟講。好啦，嗱，咁今次呢個啦，佢個身軀咧其實大同小異，嗱，咁啊手嘅同埋腳套嘅位置咧就少少唔同啦，咁就特別開個帽俾佢嘅，咁就係另外同埋就多咗個金色嘅甲啦叫做，嗱，多咗個甲之後咧，嗱，有冇機會頂住佢咧 ？OK 喎，原來咧亦都係同之前嘅某啲嘅戰隊啊，或者係啲超人一樣啦。咁呢個位亦都係冇黐死嘅，咁有少少可以俾你喐動到啦。咁當然啦，你喐嘅時候咧，咁成塊甲咧就會翹起咗少少，就會穿崩啊走光嘅。咁睇你啦，玩嘅時候可能你都唔會玩得太耐，即係擺呢個 pose 啊。咁所以玩完之後咧，記得啦，將佢回復翻原狀。如果唔係嘅話咧，咁佢可能就嗰啲膠咧就可能日子耐咗咧就定咗少少形。咁你到時可能就要揾啲熱風筒啊，吹翻遠佢啊，咁先可以令到佢回復翻原狀啊！嗱，咁啊暫時嚟講啦，嗱，6位戰士都睇勻晒。嗱，咁啊開始咧睇啲共同大家有嘅嘢先啦。我首先要講一講咧，就係5位戰士都包埋嘅嘢先，好唔好？嗱，咁首先咧第一個咧就係一啲一啲手叫做咩咧？嗰啲槍袋啊，嗱，槍袋就有2個嘅，睇下先2個。咁另外有啲龍嘅角喺度啦，嘅包括啦，其實用落嗰支槍嘅武器嗰度，咁就2種嘅形態嚟嘅，分別左右啦，跟住就係上面一塊個啦。咁另外就係嗰啲變咗可能收納咗支槍嘅完整嘅狀態嘅，左右兩邊啊。好，咁就5位戰士都有呢一個嘅，咁你要自己剪啦，係啦。一個頭先都講過啦，嗰啲金色嘅膠咧就比較近似啲啞地色又屎屎地嘅顏色咁樣啦，咁就唔算話非常之金色嘅，係啦。好，咁另外咧每個人都有嘅武器咧就包括一啲。嗱，一把嘅長劍啦，變咗個黑，但係嗱呢一紮武器咧就用咗啲黑色嘅膠去處理嘅，咁就都係軟軟地咁都放心可以，都唔怕話吉親人啊，或者係跌嘅時候應該唔冇咁容易斷嘅。嗱，一個黑色嘅一個長劍啦叫做。好，咁另外咧睇睇先咯，咦？呢個係一把短嘅劍柄劍鋒嚟喎，應該就係咪可以吉落去一度咧？睇睇先。OK， 應該又係啦，應該可以合體啦，係咪啊？睇落去係啦，冇錯，咁可以吉翻落去嘅，咁就變咗一把短嘅劍嘅狀態啊！咁就要自己組合翻落去啦，一個短劍。好，咁另外咧，接住落嚟咧就係一個手槍嘅狀態啦。嗱，咁一個手槍咧就係通窿啊！嗱，點解通窿嘅咧？就係一陣間咧將你頭先嗰對金色嘅龍角咧，咁左右咁樣吉翻上去，咁就俾你有個旋轉嘅功能，應該就圓形咧，我見到佢係啦。咁就係一支黑色嘅手槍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啦噃，咁大家都有嘅就係一對先嘅。咦？好啦，嗱，就一對啦，嗱，呢一個咧睇睇先，係咪可以合體嘅咧？嗱，一個咧就係一個獨立嘅形態嚟嘅，咁樣獨立揸住；一個咧就應該可以俾你同支棍，係咪可以大合體嘅咧？睇睇先啊！呢一個應該要插嗰個劍身落去係咪啊？嗱，咁就可以變成一個長嘅武器啦，知唔知啊？3樣嘢俾埋你嘅。嗱，咁一啲咧就可能要睇翻啲劇照啊，睇下點樣可以擺個 pose 嘅時候咧，擺得更加之有型有款俾大家睇下啦噃。好，咁就嗱，呢度咧全部都係5個人都有嘅武器嚟嘅。好啦，咁另外咧就睇下啲手型方面啦。嗱，手型方面咧，因為大部分咧都係共用啲基本嘅手型啦，咁所以睇下啲大家都有嘅手型先。我哋揾紅戰士做例啦。嗱，咁就有一對咧就係可能係放鬆嘅手型喺下邊，咁另外上面一對咧就可能好似啲排雲掌咁樣嘅手型啊，咁就係俾你擺 pose 用嘅。
好，咁另外咧就有一隊。應該4隻啊，係啊2隊啊，咁就係俾你持武器嘅手型啦，分別就係可能揸武器揸槍啦，或者咧揸個支棍嘅時候咧個斜斜地嘅一個持物嘅手型嚟嘅。嗱，咁就有啲手型咧就方便你咧揸武器嘅時候咧更加之方便。好，咁另外咧亦都係呢個先係揸槍喎，頭先嗰啲咧可能就係純粹揸棍揸武器啊，見到手指咧已經可以準備射槍嘅狀態啊。好，咁一隊揸槍嘅手型，同埋一個咧呢個俾個5我啊，加埋有10啊，一對嘅手型。好，咁跟住咧就係手型咧就係乜嘢嚟嘅咧？睇睇先，亦都係又係一對唔同狀態嘅放鬆手型啦。咁同埋咧就係拳頭嘅一對啊，咁有拳頭啦，好緊要啦呢一樣嘢。嗱，咁除咗咧基本嘅大部分啦，呢6位戰士都有嘅手型之外咧，咁其中嘅5個戰士咧都有佢自己獨特嘅手型嘅。咁首先咧就係一個紅戰士啊，咁就係一對嘅好似出波咁樣，係咪？唔知咪出龜波氣功啦咁樣嘅手型，咁啊紅戰士獨有嘅。好，咁跟住咧就係一個綠戰士啦噃。嗱，綠戰士咧就有一對咧手指指嘅手型啊，非常之過癮搞笑啊！手指指嘅綠色嘅手型。嗱，咁跟住咧就係黃色啦。黃戰士咧就似係唔知隻手又咪揸拳頭咁樣嘅，好似係咪好似想揸個銀仔咁嘅款嘅手型啊？唔識得形容佢啊！嗱，咁就係一個黃戰士獨有嘅手型啊。好啦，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咧藍色嘅藍戰士咧就係冇獨特嘅手型嘅，咁就非常之可惜嘅。好，咁去到粉紅色戰士，咁就一對啦，可能咧模仿翻啦鳳凰呢個飛翔嘅拍翼嘅狀態嘅手型啊。粉紅色戰士專用嘅手型。好啦，咁另外咧就係一個白戰士啦噃，咁啊白戰士咧就係有呢個啦，好似想和平咁樣嘅手型啊。咁另外咧就有一對啦，亦都係好似出波咁樣嘅手型。咁呢個白戰士咧就多啲嘅手型嘅。好啦，咁另外仲有啲乜嘢嘅咧嗱？咁白戰士講開又講啦，佢有獨特嘅自己嘅武器啦。當然啦，就係頭先講過白虎真劍啊。嗱，咁呢個白虎真劍咧就係一個形態嚟嘅，咁就係頭先都講過。就冇上色啦，咁就要靠自己咧就貼紙啊，又或者係好似我咁樣啦，直頭乜都唔理，因為揸咗個白色嘅一個成把白色嘅一個塑膠咁樣，係咪？好，白虎真劍。咁另外咧就睇睇啦，頭先都講過啦，咁因為頭先啦，應該就係見到頭先有支棍啦，咁同埋咧呢一支嘢啦，咁原來咧終於醒起嚟點樣做嘅咧，就係同佢合體啦。咁見到1、2、3、4、5個都係獨有嘅，咁就可以插落去嗰個武器嗰度。你短嘅狀態又得，成支長棍嘅狀態係咪都得嘅咧？係啦，冇錯啦。咁就可以俾你吉落去啦，咁就可以同嗰支棍咧合體啦。嗱，咁就有5款嘅。咁另外咧呢個劍套嚟嘅咧係邊個咧？咁劍套啦，當然啦就係俾呢個白戰士用嘅。咁我可以插翻把白虎真劍落去啊，咁就可以變翻做一個收納嘅狀態啦，翻喺條腰嗰度。好啦，咁另外咧最後嘅就係呢個等等。嗱，咁頭先都講過啦，呢個合體技嘅大武器啊，嗱成條龍咁樣嘅炮啊，呢個非常之強勁。咁嗱，佢就有少少位咧，就叫你可能你插翻落去嗰支武器嗰支槍啊，嗰啲位啦。咁啊插咗落去之後咧，就可以叫大合體咁樣拉動啟動佢咁嘅狀態嘅。嗱，呢一個咧亦都有好多貼紙位俾你貼翻上去嘅。咁見到有個炮字喺一度啊，非常之勁啊！呢邊咧亦都係一個炮，只不過反轉咗嘅啫，係啦，咁就係俾你咧貼紙啦，咁可以令到更加之靚，同埋咧頭先都講過啦，就係將嗰啲武器咧放咗落去之後咧，咁可以重現翻佢個必殺技嘅。咁另外咧，佢亦都有一嚿件俾我哋，一個咧，咁就可以俾你咧放上去，係啦，咁就咧因為咧要將佢哋自己嘅武器咧加埋晒合咗體之後咧，先可以咧啟動到呢支炮去發射，咁你所以都要靠呢個加佢上去嘅。咁當然啦，你唔用一個嚟講咧，用翻你自己原先嗰個咧，咁樣放落去咧，嗰支槍嘅狀態咧，亦都 OK 嘅。咁隨你喜歡啦，佢兩樣嘅狀態咧都俾晒你嘅。好，咁以上咧就係一個5星戰隊啊，呢個叫做掌動 Super 啦。嗱，咁而家咧5個戰隊嘅隊員啦，分別都揸住唔同嘅武器啦。嗱，咁嗰啲武器咧，全部咧其實係每個人啦都有佢自己嘅一模一樣嘅。咁所以話咧，其實武器幾豐富嚇，各有5份啊。好啦，咁首先睇睇左手邊粉紅戰士一個咧，嗱咁見到揸住成個紅色，其實全部因為我冇貼紙嘅關係啦，所以見到好單色，真係唔好意思。嗱，咁佢而家揸住嗰個咧就係一個叫大輪劍嚟嘅。嗱，咁呢個大輪劍啦，嗱拎一個出嚟望一望先。
嗱，你而家見到咧成個咪紅色嘅，咁啊係當然啦，乜都冇乜功能啦，係咪就咁成個揸住。咁但係咧佢就有個版本嘅，嗱有個版本咧就係上面咧就開咗個窿嘅。咁點解嘅咧？嗱咁就係咧每一個隊員咧都有佢自己獨有嘅一個武器啊。嗱咁就係咧俾你可以加上去，咁插咗上去之後咧，當然對準個位啦，咁就可以變成佢自己招牌嘅一個武器啦。咁同呢個大輪劍合體嘅。好嗱，咁除咗大輪劍之外咧，好咁我哋就再睇下啦。嗱，到去呢個綠色嘅隊員啦，咁就揸住一把咧就係一個短劍嚟嘅，一把短劍。好咁，另外咧紅戰士咧揸住一個咧就係一個龍頭嘅槍啦。好咁，另外咧黃戰士咧就揸住一把長劍嘅。咁最後咧藍色呢個咧就係一個揸住碌棍係咪啊？嗱咁個碌棍咧其實咧除咗咧睇落去咧似係一支就咁樣一支平平無奇嘅棒嘅係咪啊？咁其實咧亦都係一樣，可以咧將佢咧加個武器上去喺個頂嗰度。嗱咁就變咗咧佢獨有嘅一個戰士嘅專有嘅武器啦。咁有啲武器咧其實咧真係我覺得佢好多變化。咁基本上啦，每個人咧都可以有1、2、3、4、5、6、7。基本上都可以有7個變化嘅一個武器啊，我覺得係非常之犀利啊！嗱，咁而家5星戰隊咧，連埋呢個白虎啊、呢個亞戰士啊，咁就一齊咧就去使出呢個超必啊超級氣力火箭炮。嗱，咁砌嘅過程咧，其實都好開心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叫做一次過可以擁有翻呢個童年嘅回憶啦。嗱，話晒今年咧5星戰隊30週年紀念。嗱，當時咧亦都有諗過，喂，咁耐都仲未出啲關於5星戰隊嘅 product 啦，有啲擔心係咪會唔記得咗或者遺忘咗啊？結果咧，終於都等到啦。嗱，咁嚟緊8月咧，仲有呢個SMP 嘅呢個。可以慢慢俾大家砌啊，可以終於有翻個超級嘅戰隊機械人啦。咁另外啦，嗱，今次講翻呢個先啦。有價錢上邊咧就冇記錯，應該大概700蚊唔使嘅，600尾到。咁啊齊晒6個戰士，加埋佢嘅超級武器。咁同埋咧，發現佢都其實幾有心思嘅。嗱，撇除咗嗰啲好多嘅貼紙要自己貼之外，冇辦法啦，因為成本問題。咁佢冇可能咧逐件細嘅武器咧要上埋色俾我哋，咁我焗住自己貼。咁但係咧，我有啲位真係覺得要讚下嘅。咁例如咧，佢就係嗰啲武器嘅槍袋啊。咁你見到佢咧左右兩邊其實都有2個噶嘛。嗱，一個可能槍袋啦，一個就係一個迷你嘅劍袋啦。咁兩邊咧都分別做咗係有武器同埋冇武器嘅版本俾你嘅。咁所以咧，你有時如果你俾佢揸住啲劍啊槍嘅時候咧，咁記得可能要換翻個合適嘅武器袋俾佢啦，咁就可能會好睇啲。如果唔係嘅，就可能有少少穿崩嘅感覺。咁撇除咗呢樣嘢啦，同埋啲貼紙叫做比較煩啦多之外咧，咁其實整體上收到都好開心好滿意嘅。咁話晒咧，自己都係個5星戰隊嘅 fans 啊，咁終於收齊晒呢一套咧，喂，非常之開心啦噃。咁等緊啊呢個8月份嘅一個 SMP 啊，好啦，咁今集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啦，咁希望啊你都中意個5星戰隊嘅掌動 Super，我哋下集又再見面啦，係咁先啦，拜拜。